Hello 咁多位，豪哥今日嚟挑戰一下搞笑粵式日文名啊！即刻去片 ，Go！ 大把銀紙，O Tomoe Kingo， 冇廁紙問屎，塔吉之確實都是灰面，鼻無風，行下嘅腰突噶，哇呢個犀利啊！上床揾，una toko nashi， 春代抽筋，春馬柚子面，阿 Kine。戇狗冇藥醫，其實醫生咪話契，吉川木板，玉絲卡哇吉薩卡，痔瘡真大，提拉庫拉唔係度，小心有咗 ，Komori user， 條嘢丁屎大，仲有Hinofumi根本戇鳩，你冇到騎士客到，谷到賴屎，睇啲千蚊落封面，不知幾英俊啊！父親多啲，熱地多次，經常屙爛屎，此呢都卡爛屎。OK 啦，豪哥咧就揾到咁多搞笑嘅粵式日文名啊，咁啊大家如果有補充嘅話咧，歡迎評論區話俾豪哥聽啊。講真啦，喺日本咧呢啲咁嘅姓氏咧真係有噶，不過有時候我見到呢啲名咧忍唔住笑噶，同埋有好多好搞笑嘅地名啊、車名啊、人名啊，成好多好多，歡迎大家一齊評論區探討啊。係咁先，拜拜，さよなら，また今度ね。